過真係可以嚟到呢個紅酒噴泉啊，好感動啊！從來都冇諗過要嚟摩爾多瓦旅行㗎，甚至乎我都唔係好覺佢嘅存在添。點不知有一次偶然咁樣，俾我喺網絡上面見到張相喎，冇錯，就係呢張啦。我睇到之後，好似着咗魔咁啊！不過嚟到之後，我先發覺呢度唔止有紅酒噴泉啊，仲有個係白酒㗎，真係超級興奮啊！我都唔知點樣形容啊呢個感覺。其實係咪真係酒嚟㗎？等我測試下先。咦，佢有啲彈咗出嚟喎。等我試下攞啲聞下先。啊，真係酒嚟㗎！如果你想參觀酒莊咧，你就預先提早喺網上做咗個 reservation 先。咁跟住咧，你就可以到差唔多時間早啲嚟到啦。然後就等佢車你入去，因為其實呢個酒莊真係實在太大啦，你係行路係行唔到嘅。等間呢，我哋就係坐呢啲環保車入去噶啦。終於上咗車啦，差唔多要開始啦，好緊張啊！而家開始入去酒莊啦！哇，有啲涼喎。呢個酒莊叫 Mas di Misi， 佢擁有全球最大嘅酒窖，有幾大？成200幾公里咁長噶。200幾公里係一個咩概念？即係揸車都要揸成2個鐘啊！呢條街叫 Cabernet。酒莊入邊嘅道路咧，都係以紅酒嘅提子命名噶。酒莊裏邊有超過200萬支紅酒啦，連品酒室都有幾個啊，甚至乎啊有雕刻同埋壁畫添。哇！好犀利啊！有一段路啊，我直情見到有紅綠燈添啊，勁誇張咯！你睇下，我行咗幾耐，仲未到啊！喂，好似冇盡頭咁嘅。唉，終於到啦！各位麻煩開啟個聽書模話，酒窖裏邊呢個溫度長期都係12至14度，而濕度就長期徘徊喺85至95度之間。原因係酒窖裏邊全部都係天然嘅石灰岩。使唔使咁浮誇啊？瀑布都整翻個喺度，仲有唔少人影相添。大家預備好未？而家我哋正式進入邪惡嘅核心啊！講下笑啫，呢度係全酒區嚟噶。酒莊我都唔係第一次去噶啦，不過呢個呢，我真係覺得嘆為觀止啊！支支都封晒塵，睇落好 vintage 咗，但係其實呢個酒莊呢，歷史唔算好悠久噶咋。呢啲香檳呢就發酵緊嘅，個街話我哋可以攞上手睇㗎。不過導遊話睇還睇，小心唔好打爛啊！其實去到呢個位呢，我哋已經深入到80米㗎啦，唔怪得坐咁耐車啦。不過呢度仲有個得意嘅地方，大家留唔留意到呢個酒架嘅設計呢？只要一推開呢個酒架呢，裏邊又別有洞天嘅喎，咁樣就可以方便唔使兜個大圈出出入入啦，係咪？終於聽完書啦，而家咧就去 tasting room。我哋咧上完堂咧，而家就要實習下啦。真係好大啊！呢度真係唔揸車搞唔掂，所以揸車都可能會蕩失路。Close sesame， 哦，真係開喎！一講 open sesame， 哇！裏邊仲別有洞天嘅，唔係即刻見到個 tasting room 嘅咩？哇！有好多雕刻啊呢度。啊，仲要聽書，等我簡短啲講下啦。呢幅呢就係呢個酒窖嘅地圖嚟嘅，完。終於真真正正要入 tasting room 啦。哇，個門都係酒桶嚟啊！好
正。睇落都相當豪華啊！我 package 係咪最勁啊？點解好似得我一個嘅？喂！哇！大家望下我呢個壇，真係唔講得笑啊！600幾蚊港紙咋？呢個酒 tour 真係好正。唔好以為你就咁坐喺度飲同埋食啊！見唔見到後面有個侍應呢？每一次我飲緊新嘅一杯酒嘅時候，佢就會過嚟講解返我飲緊嘅係台面嘅邊一支酒。當你離開嘅時候，佢仲會送一支 Vintage 嘅酒俾你添。哇！真係賺晒咯呢劑靚酒就飲完啦。我諗唔單止你哋啊，我對摩爾多瓦嘅歷史都唔係咁熟悉㗎咋，但係太悶啦，所以我用1分鐘咁簡單講解下。摩爾多瓦未自己正式立國之前呢，大部分嘅時間都係屬於蘇聯嘅，不過有短時期呢都歸咗俾羅馬尼亞噶。不過摩爾多瓦人呢，佢哋偏向覺得自己係屬於羅馬尼亞嗰邊嘅，因為就算佢哋經常講嘅摩爾多瓦語同埋羅馬尼亞語呢，都係高度相似嘅。哇！你哋睇下摩爾多瓦以前啲校服勁似中山裝啊！其實喺蘇聯時期之前呢，摩爾多瓦都俾鄂圖曼帝國控制咗成300年㗎。佢啲軍營嘅帳篷咁細個嘅，係咪淨係俾將軍一個人㗎？你哋知唔知我個腦諗緊咩啊？我喺度諗緊呢，佢點樣瞓覺？最後一句，大家對摩爾多瓦唔熟悉呢，係因為摩爾多瓦喺1991年先正式成立，所以都算得上係一個小鮮肉國家。我覺得呢度啲羅宋湯咧好食過俄羅斯嗰啲。俄羅斯嗰啲我覺得個味冇咁濃啊，啲牛肉味。跟住我哋就嚟試下呢度啲地道菜啦。呢間餐廳呢係連鎖式嘅，都幾多人嚟食㗎。餐廳名叫 La Placide， 其實係食羅馬尼亞菜嘅。我連續去咗2晚，呢度啲酒好好飲啊。第一日呢就食肉丸。哇！真係好好食啊！餐廳嘅環境又唔錯喎。呢個配搭我食咗100零蚊港紙咋，幾抵啊！臨走之前1晚嚟多次啊，嗌咗3杯唔同嘅酒。我話聽日走啦，梗係要試晒佢啦。首先嚟個羅宋湯先。我覺得呢度啲羅宋湯咧好食過俄羅斯嗰啲。食到一半先記得錄片啊！我諗你哋唔介意㗎啦嚇，你哋都唔會嚟㗎啦。但係咧，呢個薯仔真係勁好味咯！我翻去真係要試下先。食埋呢餐之後，我哋聽日就去最後一個景點啦。哇！日日都落雨，落到我冇晒心機啦，終於等到今日。唔落雨啦，雖然陰天，我已經好感恩啦，因為我以為我嚟唔到火車站啊。如果落雨呢，我就唔會過嚟噶啦。啊，呢度呢就係基希納烏嘅火車站啊，好靚下喎，係咪啊？好有歷史感啊！點解落雨我唔會嚟呢？係因為呢喺呢個火車站出邊呢，應該係有啲 local 嘅檔攤㗎。哦，原來71年起噶啦。唔怪得有歷史感得嚟，又唔會太過舊啦。我覺得呢個火車站嘅設計呢，好靚好優雅。嚟等火車嘅人呢都好少啊，因為每日得幾班火車㗎咋。哇！我覺得呢個火車站有啲浪漫。乾淨喎，呢度真係。入嚟呢個火車站月台呢，係唔使買飛嘅，因為係 free access 嘅。哎呀，好得意
個感覺。真係一個安靜嘅火車站，人聲都冇一粒。其實我嚟火車站呢，主要都係想睇門口嗰啲小檔攤噶。不過唔知係咪落咗幾日雨，全部都冇開啊！咁唯有留喺火車站入邊行下 hea 下啦。不過諗諗下都係唔心息，最後俾我揾到有一個 local market 啊！唔知點解每一次去唔同嘅國家旅行呢，我都特別中意睇佢哋真實生活嗰一面嘅，因為我覺得咁樣先可以真真正正咁了解到佢哋嘅文化。其實摩爾多瓦嘅景點真係唔多噶，而且落咗咁多日雨，我想去遠啲都冇心機啊！最後解開大家嘅謎題先。有人問我，咁你有冇飲過噴泉嘅紅酒啊？咁污糟，點飲啊？佢仲有啲線駁去啲燈嗰度噶，夜晚呢應該會開住燈照住個噴泉。The old colors of the flag and symbols, but here they kept the Soviet.